Hello，咁多位觀眾大家好，係我温。咁今日咧就想介紹嘅咧就係呢個 Q-Bus 啦 ，Q-Bus 係啦。咁啊呢個就係九巴啦，係啦。咁啊係290嘅。咁啊而家拆開嚟睇下先。好啦，拆開咗啦，咁就呢個就係290，咁啊車牌就係 VB3931，係啊，係咧，呢度單時車牌啊嘛，咁啊係有呢個城市脈搏嘅，今日都係250 mmc， 底盤就黑色嘅，呢度有字嘅，係啦，咁啊呢集就到呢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